跟住到 Chem 100年 Pair 1A 第26條 MC 啦。咁咧佢就俾咗個 reaction 俾你啦，咁咧就同你講話咧呢個嘅 forward reaction 咧係 endothermic 嘅。咁咧佢就問你啦，究竟邊個 statement 係正確嘅咧？咁 statement A 咧就話啦，加依個嘅 substance 落去咧就可以令到嗰個嘅 Kc 係增加，咁呢個錯誤嘅。Kc 咧只係受呢個 temperature 影響嘅啫，就唔會受呢個 concentration 影響嘅。咁 B 啦，咁佢就話增加 temperature 咧就會增加呢個CH32COHCN 嘅一個嘅 concentration 咁樣。咁呢個咧就應該係正確嘅，因為咧你增加 temperature 嘅話咧，佢就應該 prefer 做啲 endothermic 嘅 site of reaction 啦。咁所以咧就應該會將個平衡位置咧就向右移嘅。咁向右移嘅話咧就會增加咗佢嘅 concentration 噶啦。咁所以2係正確嘅。咁用翻之前我哋前幾條片講嘅方法咧，咁就係即係當你嗰個嘅溫度上升，我哋叫佢做正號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佢嗰個 forward reaction 係 endothermic 噶嘛，即係 delta H 係大過0噶嘛，咁大過0我哋就叫佢正號啦。咁之後正咧就會得正嘅，咁所以咧就係會 shift to the right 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 B 係正確嘅。然後 C 啦，咁 C 咧佢就話呢個 CH3CO63 咧嘅濃度咧同呢個 CH32COHCN 咧兩個嘅濃度咧係相同，咁呢個就從來都冇呢一個嘅一個嘅咁樣嘅 characteristic 喺度嘅，即係 equilibrium 嘅 characteristic，咁所以呢個係錯嘅。然後 D 啦，咁 D 咧就話加啲 HCN 落去之後咧，咁嗰個 HCN 嘅 concentration 咧就會係翻去佢原本嗰個嘅 concentration。咁呢個咧就佢講緊嘅咧應該係加 HCN 啦，咁就會令到佢嘅濃度上升。咁之後咧就會將個平衡位置咧就向右移，咁咧就調翻轉啦，就令到 HCN 咧個濃度咧就跌翻嘅。咁但係咧就應該佢升嘅幅度咧係會大過跌嘅幅度嘅。即係如果你畫翻個 concentration against time 嘅 graph 咧，咁然後呢個位我當係加咗一啲嘅 HCN 落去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佢應該咧係會升上去啦。咁之後就因為嗰個平衡位置嘅 shift 咧就會跌翻嘅。咁但係咧，佢而家新嘅嗰個 equilibrium 嘅嗰個嘅 concentration 咧係會高過原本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應該係唔會 restore 翻去原本個 value 嘅。咁所以 D 係錯嘅。咁所以正確答案咧應該係 B boy 嘅。咁個 hit rate 咧就係70%。